咁物體嘅水嘅溫度同水啦咁樣。咁大家知道水有3種狀態啦，固體、液體、氣體咁樣。當然有第四種嘅，不過我哋唔講第四種嘅狀態啦。咁叫 plasma 啦嗰個。咁越熱就越熱嘅話，冰就會固體就變液體，液體就會變氣體咁樣，所以氣體應該係最高溫嘅，應該就好啦。咁問一個問題啦，天上面嘅雲究竟係水蒸氣啊、水啊定冰咧？咁樣。咁大家好多同學都會覺得啊，梗係水蒸氣嚟㗎啦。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唔係，呢個係水同埋冰嚟嘅。咁你話吓，唔係喎，水蒸氣？我記得細細個學嘅時候，煲水煲出嚟嗰啲咪水蒸氣嚟咯，阿媽教嘅呢啲水蒸氣嚟㗎嘛，呢啲唔係。阿 Miss U 就話俾你聽，呢啲唔係水蒸氣，呢啲係水嚟嘅。咁佢噴出嚟嗰啲咩啊？噴出嚟嘅水蒸氣應該係冇睇唔到嘅，透明嘅。咁但係佢一走出嚟咧，因為俾周圍嘅空氣冷凍咗，即刻凝結變翻做水。跟住佢過咗一陣咧，又蒸發翻。所以你即刻見到啲煙走出嚟一陣又見唔到咧，就因為佢又再蒸發翻啦，去空氣上邊。呢個第一件事情啦。好，咁第二件事情係咩咧？就係熱飲同凍飲啦。咁大家都記住咯，熱飲我倒啲糖落去，搞一搞，俾溶晒消失咗，乜都睇唔到咁樣。凍飲我倒啲糖落去，搞一搞，啲糖都仲喺翻度，或者跌咗落個杯底度。咁即是話熱飲可以溶得多，係溶得多啲嘢入去；凍飲係溶得少啲嘢入去。好，呢件係第二件嘅事情。好啦，有咗呢兩個 concept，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咩叫相對濕度咧？咁樣。好啦，咁相對濕度原來空氣咧都能夠容納到一定數量嘅水蒸氣嘅喎。OK，例如呢幅圖咁樣。喺30度底下，空氣係能夠承載到或者能夠容納到100粒嘅水蒸氣嘅。OK，假設啦嚇。咁但係凍啲得翻20度嘅時候咧，就好似凍飲咁啦，佢容唔到咁多水蒸氣入去嘅喎，佢最多容到假設係80粒。好啦，咁再凍啲咧，咁佢容到再少啲啦，得翻60粒水蒸氣可以溶到。好，係啦，越熱好多嘅係啦，咁凍啲20度得翻80粒，咁再凍啲10度就得翻60粒。咁呢個就係大家要知嘅嘢啦，咁樣。好啦，咁你能夠容納到咁多啫，咁而家有幾多水啊？原來3個 situation 咧都係一樣，藍色嗰啲就係而家有幾多水啦。佢能夠容納到100粒，黃色係容納到嘅位啦，佢而家有60粒。所以相對濕度第一個 situation 就係佢而家有60粒，佢能夠容納到100粒，咁所以佢咪60% 咯。相對濕度係啊，因為佢而家有60啊嘛，佢能夠容納到100嘛，100%60，所以咪60% 啦。好啦，咁第二個 situation 咧，佢而家有60粒，佢能夠容納到80粒，當然啦，即係有20粒，仲有20粒可以定啦，咁樣。咁佢而家即係容納咗幾多粒啊？即係60 over 80。即係75%。OK， 好啦，第三個 situation 咧就最簡單，佢能夠容納60粒，佢而家有60粒，所以咪就係60 over 60，所以就100% 啦。咁好容易計啦，相對濕度，大家都識計。好，咁但係個重點係呢個相對濕度其實係由兩個係有個除數組成嘅，下邊係能夠容納幾多粒分子。分母係能夠容納幾多粒，分子咧就係佢而家有幾多粒，係啦，跟住再乘100%。記住呢兩個 term 啊，分母同分子係唔同啊，分母係能夠容納幾多粒，分子係而家有幾多粒，咁之後再乘100%。好啦，咁我就想俾以下兩個 situation 大家睇下。Case 1，假設好似頭先咁啦。假設我溫度係30度咁樣，能夠容納到100粒，佢而家有60粒水喎，咁所以相對濕度60% 啦。好啦，咁同頭先嘅情況一樣，如果冷凍呢個冷凍去變做20度咧，
佢能夠容納到80粒，佢而家都係60粒水，即是話佢有嘅水蒸氣嘅粒數係冇變過，記住係冇變過嚇。空氣裏邊水蒸氣嘅粒數冇變過，但係個溫度不停喺度降低，由30度降到20度，咁個後果係點啊？咦，分子冇變，分母越嚟越細，咁個相對濕度咧就慢慢提升，直至到去到得返10度，10度即是佢而家有60粒，佢能夠容納到60粒，佢而家有60粒，咁咪變返做100%。哇！相對濕度不停喺度提高。嗱，你記住啊，喺呢個 situation 裏邊，水蒸氣冇多到，只係佢能夠容納嘅空間越嚟越少。點解啊？因為溫度越嚟越低，所以佢能夠容納嘅空間就越嚟越少啦。咁所以佢嘅好快變咗做100% 啦，相對濕度。好 ，case two 呢個 situation 係點咧？咁嘅，一開始又係30度，能夠容納到100粒，佢而家有嘅水蒸氣咧就60粒，所以咪60% 咯。咁啊，繼續 keep 住30度，即係繼續 keep 住能夠容納到100粒。啊，不過唔知今次個搞乜鬼喎？唔知邊度咧嚟咗多啲水蒸氣，令佢多咗，由60粒變咗做75粒。溫度冇變過啊，一樣係容納到100粒㗎，但係佢水蒸氣數目唔知點解會多咗，變咗75粒。哦，咁都係計咗出嚟，都係可以係75%㗎。好啦，再變，一樣係30度嘅溫度，咁但係又係唔知邊度嚟咗好多水蒸氣，變咗做100粒水蒸氣。哦，咁呢個 situation，佢能夠容納100粒，佢而家有100粒。哦，咁咪又係相對濕度100% 咯。好啦，嗱，記住喎，嗱，你見到相對濕度由兩個 factor 控制，一，佢而家有嘅係幾多水，二，個溫度係幾多，佢能夠容納到幾多水，係嘛？水蒸氣係啦，咁所以喺兩個唔同嘅 situation 都係60、75同100都可以做成咁樣樣。好啦，咁樣樣 ，anyway 喺呢兩個 situation 裏邊達到100% 之後，如果再多啲水，咁後果會點啊？呢兩個 situation 去到100%，其實我哋就叫做 saturated，即係叫做飽和。中一應該都學過呢個字啦 ，saturated solution，飽和溶液係啦，飽咗，即係嗰啲空氣飲飽咗啦，飲飽水啦，100% 係飲飽啦，飲飽。如果你再俾多啲水去，會有咩後果咧？哦，飽咗嘅你再食多啲嘢，會點啊？會嘔咯。咩叫嘔啊？水蒸氣點樣嘔啊？空氣點樣嘔翻啲水蒸氣出嚟啊？哦，原來嘔翻啲水蒸氣嘅 process 就係將佢嘔成一啲小水點，即是咩咧？啲水會水蒸氣會嘔翻出嚟變咗做水，佢唔能夠再容納到水蒸氣啦，咁佢會走翻出嚟變咗做水，變咗做水滴，變咗做水點。OK，所以就進行咗一個 process 就叫做凝結，係啦，凝結翻變咗做水走出嚟。OK。咁即是話，如果我呢度再加多一啲水點，咁佢會嘔翻出嚟變咗做唔能夠溶到落去，咁啊嘔翻出嚟變咗做水點。又或者呢度我再冷凍到直情去到9度，咁佢唔能夠容納到60粒水咯，佢可能只係容納到59粒水，咁你有一粒水蒸氣跌翻出嚟變咗做水點咯。係啦，即係呢兩個 situation 都可以繼續落去嘅，就嘔翻啲水出嚟，凝結翻變咗做水。好啦，咁下邊呢個 situation，我就想大家估一估呢個 situation 究竟係 case one 定 case two。咁啊，大家試過啦嘛？呢個 situation 係點啊？好簡單啫。如果攞咗一罐可樂喺雪櫃裏邊攞出嚟，你會發覺成日出現嘅就係好多水滴，跟住之後咧過咗一陣啲水滴又會冇晒，係咪？好啦，咁點解啊？咁樣究竟係屬於 case one 啊，定 case two 無啦啦嘔翻啲水滴出嚟？咁啊，聰明嘅你應該都估到噶啦。其實可樂攞出嚟之後，空氣係冇多到水分嘅，空氣冇多到水分。
咁有咩改變咗？最主要係因為佢喺雪櫃攞出嚟夠凍，係啦。咁雪櫃攞出嚟，即是話佢會令到周圍見到呢個可樂罐嘅空氣個溫度會下降咯。溫度會下降，咁咪即是話頭先個 case one 嘅 situation 啦。溫度下降，令到舉個例子，原本空氣可能係60% 嘅相對濕度，但係你溫度下降咧，令佢叭叭聲嗰個相對濕度咧就上升到好快上升到100%，因為越嚟越收縮啊嘛，佢能夠容納到水嘅空間。咁去到100%，如果再凍落去咧，咁佢嘔翻啲水出嚟，佢點嘔啊？空氣嗰啲水點嘔出嚟咧？佢就會依附喺嗰個可樂罐嘅表面嗰度，所以就變形成水珠啦，好快形成水珠，係啦。咁點解過咗一陣又會冇咗啲水珠咧？因為你罐可樂嘅溫度又上升翻啊嘛，咁所以周圍嗰啲空氣咧又暖翻咯，跟住佢能夠容納到嘅水又多翻咯，所以啲水滴又會蒸發翻變翻去空氣裏邊，咁所以佢咪又消失咗咯。OK， 即係所以呢個係 case one 嘅情況，就解釋到可樂點解會有水滴，跟住一陣又會消失翻。好啦，咁呢個又係咩情況咧？咁樣樣呢個可能讀 geography 嘅同學咧會熟悉多少少，係咩嘢咧？我哋睇地圖啦，呢度係香港啦，咁樣樣。假設香港 throughout 呢幾日個溫度大概都係我當冇變過，都係25度 ，OK， 都係25度啦，冇變過嘅溫度。但係咧好得意地咧，原來咧佢不停喺度吹東風。嗱，呢個箭嘴就代表佢由東邊吹過嚟嘅風。咁東邊有咩咁特別啫？咁東邊因為香港嘅東邊係海嚟噶嘛，啲風吹埋嚟就會連埋啲水氣吹埋過嚟啦。咁即係空氣裏邊嘅水蒸氣咧就會一齊吹埋過嚟。咁呢個 situation 就似咩啊？就似我哋 case two 嘅 situation 啦。case two 嘅 situation 就係我溫度唔變，假設啊溫度唔變啊，throughout呢幾日，咁個溫度唔變，但係東邊吹埋嚟嘅風就帶住啲水蒸氣不停去吹過嚟。咁即係點啊？我哋睇翻個 situation。咁即是話水嘅數目溫度唔變，溫度唔變，溫度唔變，水嘅數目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咁啊一路吹過嚟嘅時候，水蒸氣嘅數目越嚟越多，哇！直至到一個地步，可能你個又係啦，由70%可能 relative humidity 原本70%，慢慢越吹越多，80%、90%，跟住去到100%。好啦，去到100% 啦，咁如果再繼續吹過嚟咧，哇！再多啲水頂唔順啦，飽咗啦，飽和咗啦，咁會點咧？咪出現咗呢個 situation 咯。空氣上邊咪形成好多小水點，跟住黐埋一齊，咪形成雲咯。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不停喺度吹東風嘅後果咧，就係好快會形成到到雲。咁你話吓，咁點算啊？冇噶，咁形成咗啲雲，咁佢水滴多咗，你冇得走，咁可以點啊？一係呢啲雲被風吹走咯，咁佢咪走咗去咯。一係就落雨咯，令到呢啲水跌翻落地下，咁個空氣水裏邊嘅啲水蒸氣就少咗，咁佢嗰啲水點又可以蒸發翻喺啲啲空氣裏邊啦，咁啊又變翻咗透明啦，咁啊天空就晴朗啦。咁你會問，哇，咁係咪即係得呢兩個方法？都唔係嘅。嗱，如果你諗清楚，其實有時咧啲雲可以消失嘅。有咩情況消失咧？嗱，個重點就係呢個位。你會發覺咧，通常啲雲咧有機會咧喺晏晝朝頭早有太陽嘅時候會消失。點解？因為太陽射落嚟嘅時候，溫度會上升啊嘛。譬如佢上升到30度嘅時候，空氣咪能夠容納到多啲水咯，所以啲雲又可以蒸發翻咯。就係咁。咁好多時候咧，夜晚就唔同啦。夜晚咧反而係降溫嘅，空氣降溫，咁佢凍咗，佢已經有雲喺度，你再降溫，佢只會越嚟越多雲嘅啫。所以你好多時咧，你發覺夜晚係越嚟越多雲。朝頭早咧有太陽曬咧，就啲雲咧就開始消失嘅，就因為有太陽曬之後，溫度升高，跟住可以蒸發翻啲水蒸氣上去空氣裏邊咯，就係咁解啦。OK，呢個就係同 geography 可能會讀嘅嘢有關啦。好啦，咁啊今日嚟到我哋嘅主角啦，主角就係乾球同濕球溫度。乾球同濕球溫度啊，咁呢個乾球啦，咁我哋知道乾球。
好啦，濕球點解濕球溫度就會低啲？咁嗱，假設係咁先，假設空氣裏邊，假設我哋而家相對濕度70%，咩叫70%啊？即是話我原本能夠容納到咁多水蒸氣，我而家已經有70%嘅水蒸氣喺度啦，喺空氣裏邊，咁咪叫做70%咯。係啦，100粒嘅話有70粒水喺裏邊，咁咪叫做70%咯，係咪？70粒水蒸氣。咁好啦，咁同我哋 physics 學嘅嘢又有咩關係咧？點解一定要學 physics 咧？呢度就係咁嘅。呢度你記住喎，呢度呢條布濕晒喎，咁點啊？空氣裏邊仲有幾多個 percent 先至滿啊？空氣可以載滿水蒸氣啊？70% 係相對濕度啊嘛，咁即是話仲有30% 嘅空間啦，係嘛？呢30% 嘅空間係可以容納到水啦，係咪？咁即是話呢度啲水咧就會做咩事啊？呢度啲水係有機會可以蒸發入去呢30% 裏邊咯，係咪啊？係啦，既然係可以嘅話，當啲空氣流動嘅時候，呢啲水有機會佢就會蒸發上去呢啲空間嗰度。咁佢蒸發啦，你話嘿水蒸發咪蒸發咯？嗱，呢啲就係呢個位就係讀 physics 嘅人要學嘅嘢啦。你學過啱啱學完咩叫 latent heat of fusion 啊嘛？水嘅 latent heat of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LV 係啦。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係講咩㗎？如果先講咗數字先，2.26乘10嘅6次 joule per kg，咁即係226萬 joule per kg。呢個數字即係咩意思啊？都唔知你哋啲物理嗰啲人讀啲咩嘢。嗱，唔緊要，我用啲 layman 啲嘅嘢去講俾你聽。即是話每一 kg 嘅水，佢要蒸發嘅時候，佢需要向周圍吸226萬焦耳嘅能量，佢先至能夠蒸發到。我哋呢啲課係學變態啊嘛 ，change of state， 水由液體嘅形態變咗做氣體，佢要吸226萬焦嘅能量。就能夠變化到啦，每一 kg 嘅水每一 kg 就能夠變態，就由水變咗做蒸氣，水蒸氣。記住喎，佢要變態，佢要吸熱，佢先可以蒸發到。咁而家有30% 嘅空間可以俾佢蒸發，咁佢點先蒸發到？佢咪就要吸熱咯。佢向邊度吸熱啦？咁佢而家包住啲咩啊？包住呢個溫度計啊嘛。佢向邊度啊？四方八面去吸熱咯，咪就係向支溫度計吸熱咯。佢一吸咗，佢咪降溫咯。你啲熱，你啲能量俾人吸咗，你咪會降溫啊。你嗰支溫度計就會降溫咯。係啦，就係咁簡單啦。如果你水嘅相對濕度原本得10%，佢即是話有90%嘅空間可以蒸發，咁係咪呢度可以蒸發好多水落嚟啊？當你蒸發好多水嘅時候，佢就唔止吸咁少熱咯，佢可能吸咁多熱咯，係咪啊？佢蒸發多啲水啊嘛，蒸發多啲水，佢咪要吸多啲熱咯。咁呢度嘅溫度咪低得好緊要啦，低多好多咯會。係啦，OK，所以好簡單，呢兩個乾球同濕球嘅溫度其實反映緊啲咩嘢咧？就係反映緊究竟佢有幾多空間去啲水，而家嘅水而家嘅空氣有幾多空間可以俾啲水再蒸發入去？你諗下，如果相對濕度係100%，原本啲空氣相對濕度100%，即是話佢而家塞滿晒水啦。咁呢度啲水仲可唔可以蒸發入去咧？係唔得噶，係冇空間俾佢蒸發噶，冇空間俾佢蒸發，咁咪佢冇得蒸發，即係唔需要吸熱咯，唔需要吸熱，佢溫度咪會同乾球溫度一樣咯。所以如果乾球溫度 TD 啦，同埋 TW 嘅溫度係一樣咧，即是話相對濕度就100%，根本冇空間俾啲水蒸發，佢唔需要吸熱去蒸發，即係佢冇得吸熱去蒸發，應該唔好話唔需要吸熱去蒸發，係冇得吸熱去蒸發。咁所以佢呢兩個溫度一定會一樣。如果佢有少少空間嘅話咧，啲水都可以吸熱，跟住吸少少熱跌落嚟，個溫度跌低咗啦，咁佢就蒸發咗啦。越多空間呢度咧就吸得越多熱，咁佢溫度跌得越低。
所以用乾球同濕球嘅溫度嘅差異，就能夠反映到而家嘅空氣嘅相對濕度係幾多。呢個就係我哋 physics 嘅同學，其實我哋讀咗change of state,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之後，我哋能夠理解到嘅嘢。又或者讀 geography 嘅同學，你唔識 physics 底下，你都可以盡量去理解嘅。雖然你理解唔到能量啫，但係大概個 process 你知道，其實原來就係咁啦。越多空間，佢越蒸發，就吸得越多能量，個溫度就跌得越低啦，個濕球嘅溫度。又或者喺天文及氣象學會嘅同學，你咪當係課外知識去學下咯，呢樣嘢。好，今日我哋講嘅嘢就係咁多。